城，一望無際都係屬於都係山。揸得算斯文啊！呢度啲車，因為長途，所以佢都費事扁係嘛。都有啲沿途都有啲屋嘅都。呢啲屋咧就比較似Back to the Future 嗰啲咁樣咧，即係一個餐咁樣，一個社區。好，一陣間再影。見到沙漠啦，都行咗好耐，好遠。哎呀，粒幾鐘喎，10點鐘開車喺LA， 跟住嚟到呢度，而家11點2個字差唔多，見到真正嘅沙漠。距離我哋第一個停車點仲有1粒鐘咯，係嘛？冇哦，20幾分鐘啫喎。半個鐘頭。哦，係啊。頭先就經過一個比較旺嘅社區啊，好多又有 hotel 又成嘅，已經算好勁㗎啦。嗱，成日拖啲車仔，啊呢兩架車好靚喎。哦，頭先有幾架四驅車，係咪四驅車咧？嗰架叫四驅車仔啦，叫做。四驅越野車。係啊，好靚啊兩架。拖車就唔俾行咁快嘅，行55。係啊。我哋啲車70。但係呢，而家已經行緊79啦。啲車人哋嗰啲車仲快。係啦，我哋都係算快啊，算係真係世界。哇！呢個車咁好多車都拖住嘢。學阿姑丈話齋，人行你又行。人停就停，廢話。唉，唔通人停你又行咩？咪撞埋咯。姑丈最叻講廢話，算係咁啦。哇！喺一個沙漠嘅地方有一啲屋嘅地嘢，中間有2間屋。係有3間，好似土皇帝咁樣，可能入邊有好多奴隸。我要拍戲啊！一係就有怪物喺沙漠地方走出嚟，喺地底度捐出嚟。有蟲，啲蟲好大隻嘅。好，再影第一站，嚟咗一個景點，就係呢間。哎呀，有嘢係啦 ，Pegasus。50年代嘅餐廳。係啦，呢間係一間景點嚟嘅，都好出名嘅，係中途站啦，可以唞下。阿和少可以唞下，唔使揸咁辛苦。有啦，有名勝啦，咪有代表啦，沙漠嘅代表就係仙人掌啦，一片片嗰啲。都係周圍都係沙漠地方嚟嘅，查實。好，阿黃少啲 friend 喺度烏咿呀包，邊無處不在啊！佢哋可以飛咁遠啊，咁寒嘅地方。好，喺門口再入一次嚟先。好。好似打動影好啲喎，轉佢先。呢間餐廳手信。
係啲框遊客嘅錢，框遊客嘅錢嘅地方啦。功夫啊，波板糖。舐到嘴都爛。咦？有冇啊？有喎。阿琪琪姨中意嗰隻啦，呢個啊。有喎。但係冇人喺度買㗎，佢係日本出㗎嘛。Hello 嚇。但係佢喺度應該係呢度嘅唔知咩特別版。係咩？有冇喎？有冇啲咩常住嘅嘢？咦？阿的多佢哋咪影咗呢隻嘅早幾日，好似影。呢隻？佢中意嗰隻唔係呢隻，又係一望無際嘅沙漠。都幾舒服嘅，揸車嚟 Vegas 其實都係一條直路風景，全部都係草。咁你去搭飛機冇嘢睇㗎嘛？咁啊係，而家仲有1個鐘頭47分，126 miles 出，即係200公里。啊，都 OK 嘅，其實條路真係，你而家都睇到一條直路啊，係。冇着數嘅，其實你咁樣。我唔係啊，我諗住講咁快啫嘛，我 keep 住快線啫嘛。跟住一陣間又後悔咯，都係 cut 翻過嚟㗎啦。又咬翻出去，仲咪後悔。唔好 cut 出去啦，因為啲車 cut 咗出去之後又 cut 入嚟。頭先個藍色車 cut 咗出去又 cut 入嚟，轉個頭。有個單車尾嗰個。係啊，頭先 cut 過出去嘅佢。咁快到添。部 lift 好快脆嗰度，係咪啊？都快啊！ 60幾樓啊，大佬，眨下眼就到啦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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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600幾多？05啊？55啊？哇，好靚啊！我想問下係咪 lock 咗啊？咦！我聽到有狗聲喎，唔係爪門嘅聲喎，隻狗。呢間酒店係比較新嘅，好似我上網睇過係，所以先租佢。又價錢又唔係太揦，唔算太揦嚟，起碼唔使好似永利嗰啲成3000蚊一晚，居然係冇早餐嘅都。開聲！哇！冇開冷氣嘅噃，有啲熱嘅噃。好簡單嘅房，俾20蚊係唔同啲嘅。個球好近啊！夜晚可以望住佢啊！一望無際，沙漠。
哇！但係68樓真係有啲恐怖嘅感覺。唉，都係唔好企咁埋個窗邊。就係呢壇嘢啦，居民連攞起都要俾錢嘅。60秒，唔可以超過60秒。呢壇嘢唔可以攞起超過60秒啲嘢。寫住咗啊！人哋寫住咗，你都要中嘅就抵死啊！咁似嗰啲動物之羅拉嗰啲。60秒都寫住，唉！一陣間到你介紹啦，未係嘛？未啊！好熱哦！你做詳細介紹喎，我只係入嚟做一做個開箱衝擊啫。詳細嘅阿叔介紹靠你喎。好，一陣間等黃少介紹。反光係咪？嗯。你閂埋廁所燈先得嘛，應該。